中學畢業咧，我只係得16歲，我係比人哋快咗2年至2年半，咁所以我就利用咗嗰2年半嘅多咗嘅優勝，我就做曬啲工作，我做電影啦，我就寫作啦。我喺嗰幾個工作揾曬之後咧，我其實係揾緊一個同我自己嘅性格配合到嘅工作，最後就係設計啦。我覺得比較啱我個性嘅，即係可以集體工作之餘，我亦都可以用到我自己嘅概念。美國嘅時候，佢最窮嗰陣，銀行得翻100多美金，冇人揾佢拍戲。最慘就係受過重傷，腰椎受過重傷，醫生判斷佢唔可以再打功夫，唔好話打功夫啊，跑步都唔得啊。以一個舞痴嚟講，你係咪判佢死刑？佢有冇荒廢到自己啊？冇。佢有冇絕望啊？冇。佢繼續點啊？卧床嗰半年期間，寫咗佢嘅著作第二本著作《截拳道之道》。將佢所有武學筆記冚唪唥編集成書，我喐唔到，但我諗到點樣發明一種強勁踢法嘅武術家李小龍。